TVB 藝人陳展鵬點樣扇 Emily 嘅阿媽咧？係就係阿 Emily 咧送俾佢阿媽嘅呢個母親節禮物嚟嘅。MyFM 線人專家。咪啊，我要結婚咧。你仲同呢個結婚？唔係咪？你聽。係咁樣嘅，因為咧，其實我不嬲都有拍拖嘅，不過我冇同你哋講，因為咧，因為我唔可以將我嘅男朋友同人哋講嘛。你男朋友邊個嘅？我哋結婚咧唔可以俾其他人知。點解？因為佢係香港人嚟嘅。佢係結咗婚嘅人。佢唔係。一陣，我叫佢同你講一陣。Hello Auntie。Hello 係啊，我哋想結婚啊。咁其實我係做娛樂圈嘅，喺香港係做藝員嘅。OK。係可能你都見過我噶啦，我陳展鵬。陳展鵬。係。哇，好突然喎！你拍拖幾耐咗啊？咁我同你女女其實都拍咗拖有一段時間噶啦。係啊。你係咪真對我女女啊？不過係咪我好擔心嘅？因為佢而家我哋結婚，唔係我哋結婚係咪唔可以俾其他人知嘛？我唔知點樣嘅，因為係咪嗰時候一直佢結婚你哋又講要結婚要好好睇，但係而家係咪我結婚又要秘密咁樣，唔可以俾其他人知，我唔知點算啊！你唔好緊張住先，你先講好冇？唔好意思啊，佢有啲喊，所以做咩事要喊咧吓？咁所以唔公開響媒體唔可以公開咩？或者係我覺得啦，或者係我自私啲啦，所以呢個問題亦都要同 Auntie 你商量下啦。你係我哋嘅女嘅啫，唔可以緊真，唔可以千猜咁樣。係啊，如果係不如嚟我哋Astro 嘅 MyFM 傾下好唔好啊？咪呢度係 MyFM 線人專家。Sorry Auntie。Happy Mother's Day。喂，你哋真係啊，唔好播出街啊！咁我哋梗係唔會播出街啦，我哋自己聽完就算噶啦。喲，你哋真係啊，好大啊，搵到好大啊！我聽到覺得好大啊，其實我頭先個心卜卜跳啊。OK 啦，唔好喊咗啊！當係唔好出街啊！母親節快樂！